嗱，董路搞青訓咁多年啦，佢口入邊嘅天才咧，起碼有20個啊，但係你就會發覺啦，呢啲天才咧，慢慢都歸於平庸嘅。咁例如我哋都好中意嘅廣州仔鄺少雷啊，哇！佢細個嗰陣時真係超撚晒班啊！雖然而家冇繼續留洋啦，翻咗嚟國內踢波，但係10零歲仔打中超打國少喎，已經係好撚犀利啦。不過佢仲係我哋心目中嘅嗰個天才咩？咁你如果有留意呢個鄺少雷嘅成長啊，就會發覺啦，12歲佢其實已經進入咗呢個猛長期啊，14歲之後咧就冇點高過啦，咁所以到而家咧身材都係得個1.7米多啲嘅啫，打職業其實好吃力嘅。佢呢個好明顯係早發育嘅生長曲線啦。咁鄺少雷係非常有天賦嘅，但係我哋當年見到嘅咧，其實係一個俾早發育放大咗嘅天才啊。咁當大家嘅身體都已經長起身嘅時候咧，咁佢嘅優勢就唔明顯㗎啦。咁甚至乎身體上面仲會輸蝕添。咁董路對足球嘅理解咧，一定會比我高108000里。咁早發育呢樣嘢佢肯定係知嘅，但係佢搞足球小將係需要流量嘅。咁所以必須要捧紅源源不絕嘅呢啲小年齡段嘅天才啊，只有咁樣咧，先會有更加多嘅普通人會去關注青訓。咁所以喺佢嘅角度嚟睇嘅話係冇錯嘅，識玩流量，識炒作，呢個就係董路比孫繼海優勝嘅地方。咁最後仲要再講一句，我非常支持董路，亦非常撐鄺少雷。咁希望佢哋咧會越嚟越好，俾我哋帶嚟更加多嘅歡樂。